做警察。踩！拘捕犯人！我會全力保衛呢一個鎮嘅和平同安全，用我哋警察嘅榮譽做擔保。好有型啊！點樣啊？用我屋企嘅大電視睇警察故事，係咪好正呢？保衛小鎮和平嘅警察真係好有型啊！我第日大個咗之後都要做警察啊！冇可能咯，嘻嘻。話你知啦，做警察要有冷靜嘅判斷力同埋夠膽面對犯人嘅勇氣先做到噶。大雄，你呢種咁大懵嘅人啊，一定唔會做得到啦。係啊係啊，除非係好似我咁好身手又充滿正義感嘅人啦。我諗正義感胖虎就應該冇噶啦。原來有件咁嘅事。我真係覺得比起胖虎佢，我一定會更加適合做警察咯。係咁，你可以試下做一次啊！吓？派出所體驗套裝，派出所體驗啊！好，入去啦！哇，好似真嘅派出所咁樣啊！只要喺呢塊白板上面寫上名同職位，咁我哋今日就可以喺呢間派出所入面體驗下做警察嘅滋味係點樣噶啦！好犀利啊！哎呀，我哋係巡查部長同巡警，咁哆啦 A 夢你嘅職位咪高過我咯？係咁噶啦！哎喲，係派出所。老師啊！你做咩要匿埋啫？啊！你好啊，大雄巡警，辛苦晒。做警察好偉大，老師以你為榮噶。只要着住派出所體驗套裝嘅制服，所有人都會當你係真正嘅警察咁看待噶。哇，犀利啊！而且仲有好多裝備添啊！喺腰度有警棍，好有型啊！而後面呢度咧就有手扣，拘捕你！呢度就有警員手冊。哇，上面真係寫住嘢俾大雄噶，而最後就係呢樣，係槍，真槍嚟噶，係玩具槍嚟咋。以為乜呢度之前有派出所嘅喵？係大雄啊！叫我大雄巡警。哇！辛苦晒你哋啦！大雄竟然做咗警察，犀利啊！我都想試下。我都想啊，我都想。真係啊！咁就一齊做警察啦！係拘捕犯人。唔知我做唔做到好似佢哋咁咧？冇問題嘅，跟我嚟啦。靜香巡警你就坐喺呢一張台，負責做收集資訊嘅工作啦。呢個係呢一區嘅地圖。收到有市民報案啊！三丁目一番地有案件發生啊！好啦，大雄巡警、小夫巡警，馬上出動。Yes sir。俾翻我啊！我都仲未打爆機，我仲未玩完㗎。乜係啊？等我幫你打爆機啦！即刻停手！你唔可以夾硬搶其他人嘅嘢㗎！立即交還俾對方。你哋兩個喺度講咩話？真係好對唔住啊！我還翻俾你啦。多謝你哋啊，大雄巡警、小夫巡警。如果再俾胖虎蝦嘅，即管同我哋講啦。我點解頭先會對佢哋講對唔住？真係啊，胖虎成日都係咁你樣。哋翻嚟啦，案件已經順利解決咗啦！你哋遇到胖虎，唔叫埋佢過嚟加入嘅？唔得唔得唔得！萬一真係俾胖虎做咗警察嘅話，你哋嘅遊戲機、雪條、漫畫，全部都要沒收調查。好大機會會變成咁噶！胖虎佢係呢個世界上最唔應該做警察嘅人啊！唔使驚，只要唔好喺嗰塊白板上面寫佢個名就得噶啦。唔好意思啊，唔該你哋啊，我想問一問路啊。等我嚟啊！唔使，我嚟啦，我嚟得啦！
好多謝你哋啊！歡迎你隨時嚟啊！你哋好似玩得好開心咁喎。嘻嘻，睇下我寫咗自己個名上去啦。你呢個偷白板賊仔！我唔係賊啊，我係一個警察嚟啊。唔止咁，你仲要寫咗高級過巡查部長嘅職位。嘻嘻，我喺呢度嘅地位係最高嘅，所以我就係法律。不過咁高級唔會做駐守派出所呢啲前線工作。你係咪有啲咩意見有啊？冇意見？驚你哋拆走我個名，塊板暫時由我保管啦。好啦，等我都出去體驗下做警察嘅樂趣先。嘿嘿，各位，我去巡邏啦。佢今次弊啦，胖虎一定會唔知搞啲咩出嚟啊！好啦，咁我哋就去巡邏胖虎嘅巡邏路線啦。Yes sir。胖虎警報佢，而家去緊二丁目山翻地啊！收到，行捷徑啦。佢一定會做壞事啊！喂，你哋兩個，胖虎一定會想同佢哋一齊摘齒噶。你哋聽住啊！呢個齒唔係俾你哋摘噶。哎呀，佢冇做壞事喎。胖虎竟然會咁盡忠職守。你做咩啊？你喺度亂畫咩啊？對唔住啊！呢次都一樣盡責啊！喂，嗰啲唔係俾你食噶。咦，估唔到胖虎係個好警察嚟啊！或者係我哋自己太擔心。胖虎佢一定只係想做一個保衛和平嘅好警察啊！我哋真係啊！二丁目山翻地有市民報案啊！二丁目山翻地咪係我哋啱啱去完嗰度，有人偷齒。樹上邊最熟啱啱食得嗰個齒俾人摘走咗。不過胖虎先啱啱阻止人偷齒啫喎。三丁目五翻地有人報案，請你哋去了解情況。我屋企幅牆俾人畫花咗啊！呢度頭先都巡過噶。今次係四丁目一翻地啊！放喺呢度嘅貢品俾人攞走咗啊！已經好多次噶啦。全部都係胖虎成功阻止犯案嘅地方啊！究竟點解會咁樣噶？的確係好奇怪啊！胖虎阻止完犯案之後發生過咩事呢？用時光電視睇下啦。較啱時間同地點喺呢度啦。你哋聽住，呢個齒唔係俾你哋摘噶。因為呢個齒係留俾我食噶。咁樣即係話你喺度亂畫咩啊？對唔住啊！豈有此理！可以喺呢度亂畫嘅人得本大爺啫。咁唔通下一單都係？我啲唔係俾你食噶。地藏菩薩，多謝你成日請我食嘢啊！實在太過分啦！胖虎呢個人簡直係警隊之恥啊！點做好啊？係咪要拘捕胖虎啊？梗係要啦！就算係警察都好，做咗壞事都一樣要受罰噶。有市民提供最新消息，五丁目一番地嘅齒熟咗啦！而家唔係你呢啲嘢嘅時候啊！未必，呢個話唔定係好機會嚟啊！哇，果然係啊！呢度啲齒已經熟咗，睇落好好味啊！周圍都冇人睇到。即刻停手啊！哇！你哋三個幾時嚟噶？靜香巡警估到你一定會走嚟呢度摘呢度嘅齒，所以我哋三個就預先埋伏喺呢度。胖虎警報，應該係胖虎先啱。你涉嫌偷齒，喺牆上塗鴉同偷食貢品，而家要即刻將你拘捕啊！我哋已經有晒證據啦，你走唔甩噶啦！既然俾你哋發現咗，冇計啦，
不過你哋真係以為你哋幾個可以贏到本大爺咩？三對一嘅話好難講㗎。你哋咪咁搭車啊！咩話？係啊！原來你哋一開始就諗住咁做。只要拆咗你個名，你就會變翻做普通人㗎啦！停手啊！哇，咁嘅？冇理由會咁㗎喎，拆唔甩嘅。我就係驚遇到呢一種情況，所以一開始就用咗油性筆去寫啊！佢居然用油性筆嚟寫爸爸啊！佢竟然咁樣做，實在太冇公德啦！衰人惡魔，咁就太卑鄙啦！中意點講就點講，呢個就係我嘅做法嚟啊！記起啊！大雄巡警，小虎巡警，好啦，而家只係得返你一個。今次弊啦！你認輸啦！哦，有啦！做咩啊？咩聲啊？媽媽，唔係警視總監。你個衰仔啊！你又試死為咗做壞事啊嘛？呢個警視總監比警部高好多級㗎，係成個警隊入面地位最高嘅人嚟嘅。計我話，就算唔係警視總監，淨係憑佢係胖虎嘅媽咪，都已經係地上之強呢。都係嘅。對唔住啊，求你原諒我啦，警視總